先第一位咧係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當然咧，如果有多啲社會人士關心啲照顧者係好事嘅。咁但係我哋將個關心咧係當係一個專業服務咧，我覺得係兩回事嚟嘅。咁就而家就好似我哋都委託咗咧，係關愛隊咧做一紮頭先政府講嗰啲嘢咧，我真係好大嘅疑問嚟嘅。主席可能你都知道，關愛隊一班係街坊，咁佢係有愛心去關心社會上嘅人嘅。但係頭先做嗰啲嘢咧，係咪話有啲時間培訓，或者佢有啲時間去做啲工作就可以做到頭先嘅職能咧？我真係好大嘅懷疑，因為我作為一個社工，頭先嘅好多工作咧都係一個專業性嘅工作嚟嘅。咁一班義工又唔係全職，一年10零萬嘅即係資助，你坦白講，你連交通費都唔夠啦。咁點可以發揮一個即係關愛隊頭先講咁大嘅功能咧？如果佢做得到咧，我不如俾個新名佢叫做咧關愛萬能隊，即係將來有咩事咧就佢做。早排嗰個精神健康有問題，關愛隊有做。咁我今日同啲朋友講咧，就又要幫手去維修啊，又要陪診啊咁係咪真係？個隊伍只不過係交功課俾佢聽，有人去關心呢樣嘢咧就夠咧。咁我係幾疑問嘅。咁所以一陣間可唔可以都講下咧？關愛隊佢有職能啊嘛，有 KPI 啊嘛。咁嗰個劃分係點樣咧？細緻工作係點樣？一話你只不過話有 KPI，有班人做，係咪等於出咗個成效出嚟咧？成效指標係點樣釐定咧？因為我哋唔想將我哋啲照顧者佢日常生活嘅照顧咧，就叫做有啲交代或者有啲人去跟進，但係出唔到個效果出嚟就當以為做咗，咁呢個我係不能接受。如果你話佢要發揮作用，我就希望頭先講話你個分工成個系統點樣運作，成效指標可唔可以具體話俾你聽，而真係幫到我哋嘅照顧者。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主席，咁呢個可能拉闊少少咧，即係而家我覺得咧，而家我哋照顧者，我哋成立一個委員會咧，就目的就希望照顧者有個完整一套嘅服務咧，係幫佢哋。即係一間屋裏邊咧，好多咧就漏水或者崩裂嘅。咁而家政府咧見到嗰度有個窿咧，就填啲窿上去，一陣下一張文件又係嘅，填下窿填下窿，我睇唔到一個好完整照顧者服務嘅一個整體嘅系統同埋照顧者。喺我角度嚟講，照顧者有幾個範疇：一，經濟支援，究竟除咗嗰1萬個受惠之外，仲有冇更多嘅經濟支援咧？第二，社區支援，咁頭先話有啲社區關心佢，咁佢好多社區嘅需要啊，或者係有啲其實社區嘅資源咧，咁係邊個提供咧？咁頭先話咧就有啲轉介俾啲社區嘅中心或者一啲精神康復嘅中心。喂，而家佢哋嘅工作量好大嘅。我假設你冇理由關愛隊去成個區巡查之後咧，係揾唔到個案嘅。好啦，你揾到好大量個案出嚟嗰陣時候，現有嘅服務係唔可以承接得到咧？佢哋係冇增加資源㗎。個社區支援係咪理想咧？情緒支援而家我哋就有24小時嘅服務啦，有網上服務啦。個情緒支援係咪喺個系統裏邊關愛隊已經能配合得到，能夠幫助佢哋咧？最後就係在職支援。其實我講嘅例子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完整嘅一套。嚟去令到我哋間屋咧係安全又舒服嘅，就唔係咧而家話呢度補一笪嗰度填個窿，咁對我哋交代嚟講咧，如果而家嘅嘢係做得到嘅，我哋唔需要開個會啦。點解我哋追咧？就係有啲嘢地方係有值得整體嘅改善啊嘛。主席，我就住個問題，頭先個問題話，好啦，你關愛隊做，你成個分工嗰個結構係點樣？工作個程序係點樣？所謂成效指標個成效點樣去釐定出嚟？可唔可以主席同我哋請官員同我哋分享下？好啊，咁交俾政府代表。主席，好多謝狄志遠議員嘅意見。咁又啱啱狄志遠個比喻幾好，即係話而家係可能間屋確實有啲係失修嘅情況。咁但係咧，我想提醒狄志遠，我哋啲老人家咧冇辦法搬離呢間屋咧，去全屋大翻身。所以咧，我哋老人家要繼續 keep 住喺呢間屋。咁所以咧，我哋整套我哋支援佢嘅系統咧，係冇辦法係完全係由零開始揼起嘅。我哋只能夠咧喺一邊住，一邊咧去繼續將佢一啲嘅邊度有窿，我哋梗係補咗佢先啦。然後邊度有問題，梗係處理咗先，而唔係我哋唔應該有個諗法係話諗住係成屋
由頭拆過晒。我個支裝修最簡單，不嬲。我諗你同我一樣咧，裝修肯定都係由頭拆過晒嘅，重新裝過晒㗎啦。但係而家我哋冇辦法搬出嚟，因為我哋唔會期望將老人家搬去第二度去住，佢哋喺香港繼續住緊。所以我哋嘅系統嘅改善咧，只能都係繼續係我哋邊度我哋有幾多嘅問題，我哋盡量去彌補佢，去處理佢咧。呢個係我哋個不嬲嗰個嘅做法。而關於個專業同埋我哋一啲地區嘅一啲關愛，當然我哋而家原有地區嘅一啲支援系統啦，例如我哋嘅長者地區中心或者長者鄰舍中心，我哋嘅服務指標係唔會變嘅。所以我哋原本呢套嘢已經喺度。咁就我哋嘅而家我哋關愛隊承擔嘅工作咧，就係作為一個嘅鄰舍一個義工去幫手咧，去探完佢，俾了解嗰個情況之後，可能幫手去轉介。咁所以咧嗰個嘅轉介咧，如果日後真係會係，我哋都要視乎。所以我哋而家係先導計劃，係試驗中。我哋睇下究竟會揾到幾多個案出嚟咧，去再去俾到我哋嘅原有嘅服務單位。如果真係好大量嘅，咁當然我哋要去再諗啦。如果其實我哋如果根本係原本承接得到嘅，咁我哋會繼續去做。咁所以我諗呢個唔存在我哋原有嘅社工嘅專業嘅同事同埋我哋關愛隊嘅義工朋友，佢哋嘅分工咧係清晰嘅。咁正如頭先我哋喺 PowerPoint 裏面所講一樣。咁所以咧佢哋一個轉介，我哋都好清楚佢哋係轉介服務。當然佢要點樣去做轉介，佢哋要有著量嘅辨識嘅能力。呢個係有需要嘅，咁所以我哋會而家有個堂俾佢基本上了解，但係我哋唔係期望佢哋去處理啲好專業嘅工作，所以我諗兩者工作係分工係清晰嘅。多謝主席。有冇其他同事補充？即係政府代表。其實主席，我其實個問題狄志遠議員成效指標係點樣嚟定？可唔可以都同呢個先導計劃點樣去評估成效？主席，我哋嘅各個小區嘅 KPI 咧係由地區福利辦事處同埋關愛隊去協商靈活制定嘅。咁所以咧係唔同區咧會有我哋當區專員會同佢哋關愛隊嘅隊長咧會有個討論。咁當然我哋會各區會有啲調整嘅。咁所以我哋會我哋各區會睇翻自己嘅情況去有啲處理嘅。但係佢大概可能咧，即係會有可能係數字上唔同啦，定係連嗰個方向都唔同咧？即係嗰個 KPI 裏邊嘅內容。主席，數字上會有少量唔同嘅，因為佢個區大同區細都有啲唔同啦。咁但係基本做一個轉介，我諗呢個方向就唔會特別大嘅分別嘅。多謝主席。狄志遠議員。好啊，多謝主席。其實我諗我哋幾位議員發言咧，都覺得好嘅。動員多啲社會資源，關愛隊有一個系統，能夠幫到照顧者係一件好事。咁但係就大家都擔心佢係咪真正發揮到功能咧？咁一路問翻政府嘅反應咧，就係可能都係一個朗嘅啫，冇乜嘢具體嘢。譬如話培訓嘅時間係點啊，工作程序係點樣啊，指標係點啊，咁16至24萬又點定啊？咁都係一個好籠統一啲朗咁樣。嗱咁樣咧，我哋除批評還批評啦，我都希望件事做好嘅。我有個建議咧，就係咧，你將啲關愛隊咧同一個 NGO 結合起上嚟。因為如果咧你關愛隊係民政管理嘅，佢係唔係依一範嘅？好啦，社主同事去做，咁可能你哋都可能好多嘢啦。你點可以睇到個日常嘅運作咧？咁如果話地區某嘅 NGO 同佢有個 partnership， 即係好似姊妹咁樣去運作，咁我覺得個 NGO 嘅好處咧就係我哋有好多前線經驗同埋社區嘅情況。我做幾樣嘢，第一咧就係一種顧問式嘅，有咩問題問我哋個 NGO， 咁嗱俾啲意見佢。第二督導。我哋定期同我班去坐埋，喂，究竟有咩問題，有咩困難？點樣具體點樣處理呢樣嘢？咁第三，頭先同事都講過要持續培訓啊嘛。咁你落到區去等佢掌握佢情況先可以。如果唔係咧，揾啲標準化嘅培訓咧，未必係到位嘅。咁但係你喺個地區上一路運作，一路持續培訓好。咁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做 assessment。你點 assess 佢哋咧？咁如果我有個 NGO partnership， 佢有經驗，又一路睇住佢個運作咧。就嗰個 assessment 咧做個報告出嚟咧，我都係比較紮實啲，冇咁籠統。其實唔難做嘅，我亦都相信好多 NGO 想願意同關愛隊一個 partnership。咁當然最好你俾少資源我個 NGO 啦，因為佢都係一個負擔。但係我相信個資源唔會好大。但係呢個持續嗰個運作咧，係結合一個地區嘅網絡同一個專業嗰個一個嘅運作咧，我覺得個關愛隊咧咁樣去 empower 佢，即係去充權佢咧，我就比較有多少少信心。如果唔係咧，得個朗你做住先啦。俾時間回應你，好嘛？多謝主席。好，副局長。主席，應該詳細情況睇下社署有冇補充，因為咧
啱啱喺我哋表裏面都有講咗咧，其實我哋每一個嘅關愛隊佢哋都會去轉介佢哋俾當區嘅一個長者鄰舍中心或者長者地區中心嘅。咁但係當佢究竟佢之間嗰個嘅佢有個案會轉過去俾佢啦。咁但係當然你作為一個營運嗰個長者鄰舍中心或者長者地區中心嗰個 NGO，佢係咪可以更加去行前一啲咧，去令到自己早啲收到呢個案咧？咁其實係每一個嘅 NGO 佢哋當然有自己嘅一個操作嘅一個嘅方法喺度。咁所以我想講個分別咧，嗱，我譬如我關愛隊，我轉介去老人中心、青少年中心、婦女中心，好多個服務做轉介，佢唔係單一個轉介一個對象。咁如果我嘅意思話有個NGO 幫佢去做頭先我講個程序咧，而亦都係睇住佢去做個轉介嘅效果咧，我覺得係理想啲，係一個專業嘅 input 嚟啫嘛。主席啲前線操作，不如我請阿梁助理處長聽冇嘢要補充。助理處長。啱嘅，我哋其實而家喺先導計劃底下咧，社會福利署就做咗呢一個集中點嚇，集中點，因為咧我哋都唔想咧太過即係令到關愛隊太重負擔啊，因為如果佢要俾晒所有唔同嘅服務嘅中心咧，其實佢要認識好多服務先得。咁所以喺先導計劃嘅設計咧，我哋就希望社會福利署去做咗呢一個工作。當然，如果佢仲有其他長者嘅鄰舍中心啊，或者係殘疾人士地區支援中心，佢可以直接轉介，呢個係相對簡單。我覺得你諗啦，你社會福利署睇晒咁多個關愛隊嘅恆常嘅運作，或者督導啊、培訓啊、仲有 assessment 咧，即係對唔住你攞嚟搞啫，我睇唔到個效果理想。即係我俾個意見啫，你哋諗好嘛？同埋成本低，同埋專業提升係真係好有幫助。副局長，即係我補充多句，因為啱啱阿狄志遠議員都提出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啲 NGO 咧都係好我哋中心都好忙。啱上一個問題你係咁講，咁所以咧其實點樣可以平衡到兩者咧？我哋而家社署嘅同事就肩負咗呢個轉介嘅角色。咁但係我哋日後都會再睇翻個試驗嘅情況咧，去再點樣再去改善嗰個流程，我哋會再諗。跟住下一位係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對於個計劃咧，我覺得係值得支持嘅。咁第兩點咧，第一點就係朋輩嘅支援咧，覺得係過往經驗嚟講好有效。過往咧就喺嗰啲吸毒啊、戒毒個工作裏邊咧係做得好多，亦都做得好效果。因為設身處地去同人分享咧，咁對當事人嚟講，即係對象嚟講有幫助啦，對家人有鼓勵啦，甚至對社會咧可以明白嘅情況咧係好有用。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而家佢係一個NGO 去管理成個服務。咁其實點解咁講呢個例子？其實就反映上一個議題咧，就係即係個培訓。頭先處方解釋都清楚啦，但係上一次嘅題目就好似講得比較論盡啲啦嚇。咁有 NGO 嘅支援咧，成件事都係好啲。我希望頭先嗰啲討論，希望都政府能夠參考下。咁咧，但係主席頭先你之前問個問題咧，話希望咧有個清單咧，關於俾照顧者嘅清單。因為咧而家我睇落去咧，我哋照顧者嘅服務咧係冇一個照顧者為本嘅。譬如老人，我哋有個長者中心，我哋有精神康復嘅中心，或者係殘疾人士嘅中心。我哋冇一個係以照顧者為一個名目嘅一個為本嘅一個服務嘅專門嘅，只不過係好多時都掛喺一啲服務裏邊嘅。譬如頭先話關愛隊，關愛隊其實佢唔係唯一做照顧者噶嘛，佢好多嘢做，不過又可以擔任照顧者嗰啲功能嘅服務。咁呢個咧家庭中心亦都係以即係嗰啲康復者為主要，咁照顧者亦都係其中一個部分。咁長者中心同樣係啦，佢都係唔係話單一做照顧者。咁所以頭先主席問咧，我個清單我都好需要嘅。因為對我嚟講咧，我都想審視下咧喺而家啲掛喺一啲現有服務裏邊嗰啲嘅照顧者服務咧，點樣重整一下咧，係加強翻佢嗰個嘅效果。同埋咧，喺當中有冇一啲 good practice 啊？即係話呢個模式喺嗰度掛鈎做咧，可能係引申其他服務咧都有效。咁將個照顧者嘅聚焦咧係比較即係聚焦一下，即係唔係咧佢係掛喺某啲服務。咁所以嗱，呢個例子就證明佢係個成個服務咧照顧者係其中一部分嚟嘅啫。咁我而家想追求就係要照顧者為本。我哋嘅委員會目的就係點樣可以令到照顧者嘅服務能夠突顯同埋主要服務需要為主啊嘛。咁我嘅態度就話而家政府資源有限啦，咁我哋唔拗啦。咁但係現有嘅資源點樣重整，我相信一定有幫助。而重整當中裏邊咧，即係頭先副局長都話我哋而家暫時都係修補補嗰度有窿補住先。咁但係補下之後，我睇到有一忽咧，原來係冇得補，或者有啲新嘅諗法嘅。咁到時我哋喺個委員會裏邊可以俾啲。咁所以主席我都嗰個
即係所謂嘅 checklist 咧，我覺得越早越好。俾我去消化完之後咧，下次最尾嗰陣時候咧，我點樣去我目的希望話將原有嗰啲嘢係掛鈎式嘅變成一個照顧者為本，而佢哋係聚焦核心嘅服務對象，而有邊啲不足嘅地方，中長期我哋點樣去爭取咧？咁主席，我頭先你頭先意見，我希望係越快越好，俾我哋去討論。同埋一樣嘢，我覺得政府唔難做嘅，即係你將有服務涉及有照顧者嘅嘢，譬如長者中心佢有咩關於照顧者，家庭服務中心有咩關於照顧者，咁一個清單，我覺得係好容易。製作出嚟，而對我哋嘅討論呢，係一個 full picture 嚟講呢，係一定嘅幫助。主席，副局長團隊。主席，我哋今日呢個嘅議題正正就係啲專用嘅中心啦。當然我哋稍後會同秘書處去夾啦，究竟點樣可以係咪有個嘅整理一個嘅資料俾翻委員會，我哋會之後同秘書處再夾。我睇下專員有冇補充。或者呢一個咧，正正就係咧，我哋今日講家長親屬資源中心咧，其實可能係名稱嘅問題啦。佢個對象正正都係照顧者嚟㗎啦，因為就係家長親屬佢點樣照顧殘疾人士啊，或者小朋友啊，有特殊需要啊等等。咁呢個都係一個照顧者為中心嘅一個中心嚟嘅。呢個正正就係咁樣樣。咁其實咧，剛才阿狄議員所講都好啱嘅。我哋除咗一個集中呢個係針對照顧者嘅一個中心啦。咁另外咧，嗰個其他我哋每個服務單位裏邊咧，其實服務單位本身咧係一個銅錢嘅兩面嘅。一方面咧，你就係照顧緊被照顧者，但係當佢接受緊服務嘅時候，嗰個照顧者都係得到壓力嘅舒緩嘅。咁所以咧，我哋其他嘅服務雖然我哋針對緊殘疾人士，或者我哋針對緊長者，但係與此同時，亦都係舒緩到照顧者嘅壓力嘅。咁所以我哋亦都唔會話嗰個就係一個專責，但係一定係做到兩面嘅。咁同時間咧，我哋而家亦都係有一啲嘅收到我哋嘅提供服務時間嘅經驗咧，就係話正正就係因為咁咧，唔單止係提供服務嗰個單位本身，我哋亦都喺在地咧係會係可能如果得嘅時候咧面積啊或者係情況許可咧，我哋都會另外闢一個少少嘅角落或者點樣樣咧，就等嗰個照顧者帶個被照顧者去接受服務期間，佢哋都可以歇息下。歇息嘅時間咧，亦都可以有朋輩啊，譬如啲家長一齊帶小朋友去接受服務嘅時間，佢哋有一個地方可以休息或者等放學嘅，咁大家一方面可以溝通，又有朋輩支援嗰個嘅得着；另一方面咧，嗰幾個小時咧都係一個歇息嘅機會嘅。咁所以咧譬如你話呢個我哋覺得係更加到位或者亦都係更方便，因為個家長咧佢唔使另外去一個資源中心去歇息。佢就帶個仔或者帶個被照顧者、長者嚟講就長者啦。佢帶佢去嘅時間，橫掂佢都去開，佢係等緊佢接受服務嘅時間比較方便啦。另外因利乘便啦，另外一方面有朋輩嘅溝通啦。咁我哋覺得更加善用資源，亦都係更加到位。咁所以我哋會係雙管齊下，一方面有呢啲家長親屬資源中心以照顧者為本啦，另一方面亦都繼續咧喺唔同嘅服務單位嗰度咧係鼓勵剛才所講嘅俾家長或者係其他照顧者咧係有個歇息嘅機會或者係分享經驗嘅機會嘅。唔該，主席嚇。主席，我補充一句咧，正正頭先個表述真係一個好嘅模式啦，因為將個照顧者都係一個重點嘅範疇。而家就係被照顧者同埋照顧者。咁過往我哋嘅焦點就係被照顧者咧就係個服務。咁原來同時間咧可以兼顧埋呢樣嘢咧，我諗呢個概念咧可以介紹翻俾個社會知道。同埋呢部分當然要加強多啲添啦嚇。